咁樣大家翻嚟，我哋今晚嘅白話佛法共修。今晚我哋學習白話佛法第三冊嘅第28章，莊嚴佛淨土，嚴師出高徒嘅第一部分。咁我哋而家先一齊嚟念祈求詞。請大家用虔誠心、恭敬心、恭敬心、感恩心雙手合十，我哋一齊嚟到念祈求詞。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懇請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加持弟子我各人成以及在線嘅師兄們，讓我哋了悟白話佛法嘅真實含義，讓白話佛法嘅能量加持我哋，保佑我哋開智慧、消業障、一切吉祥。如果今晚喺白話佛法誦讀同分享過程中有不如理、不如法嘅地方，或錯字、漏字等情況，請諸佛菩薩同龍天護法慈悲原諒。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接落嚟我哋係準備要為師父念誦一次大悲咒，感恩師父。咁喺念大悲咒之前，我哋亦都係一齊嚟念祈求詞，感恩師父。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恩師盧軍宏台長，誠願再來功德圓滿，成就眾生。我哋一定遵循師父教誨，以戒為師，好好弘揚心靈法門，依止正法明如來觀世音菩薩。我今持咒如來心，學習觀音慈悲情，度化世間有緣眾。而家弟子為恩師盧軍宏台長念一次大悲咒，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千手千眼無礙大悲心陀羅尼，南無喝啦達那多那耶耶，南無阿利耶婆盧揭帝薩缽拉耶，菩提薩多婆耶，摩訶薩多婆耶，摩訶迦盧尼迦耶，薩婆拉佛耶，素達那達舍，南無悉吉利陀伊蒙阿利耶，婆盧吉帝薩佛拉寧陀婆，南無羅拉緊持希利摩訶婆多沙咩，薩婆阿他豆書朋。阿世人薩婆薩多，那摩婆薩多，那摩婆伽摩佛佛道，塔窒他，阿婆盧希盧迦帝迦羅帝而希利，摩訶菩提薩埵，薩婆薩婆摩拉摩拉摩希摩希利陀人，俱盧俱盧羯蒙，杜盧杜盧佛舍耶帝，摩訶佛舍耶帝，陀拉陀拉地利尼瑟佛拉耶，遮拉遮拉摩摩佛摩拉目帝帝。依希依希室羅室羅，阿拉三佛拉舍利，佛娑佛三佛拉舍耶，呼盧呼盧摩拉，呼盧呼盧希利，娑拉娑拉悉尼悉尼蘇盧蘇盧，菩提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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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未帝利耶羅拉緊持，地利室利羅，婆耶摩羅娑婆訶，悉陀耶娑婆訶，摩訶悉陀耶娑婆訶，悉陀喻藝室婆拉耶娑婆訶，羅拉緊持娑婆訶。摩拉羅拉娑婆訶，悉拉僧阿目拘耶娑婆訶，娑婆摩訶阿悉陀耶娑婆訶，這吉拉阿悉陀耶娑婆訶，波陀摩羯悉陀耶娑婆訶，羅拉緊持婆伽拉耶娑婆訶，摩婆利勝羯拉耶娑婆訶，南無喝啦達那多那耶耶，南無阿利耶，婆盧吉帝薩婆拉耶娑婆訶，悉殿都曼多拉。佛陀耶娑婆訶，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學習呢篇白話佛法。
喺學習之前咧，我哋就一齊嚟到誦讀呢一篇白話。所以請願意領讀嘅師兄們，就自己舉手，到時我會隨緣咧就請大家讀落去。而家就我先誒帶頭讀啦。不過今日我哋有一位師兄咧，佢就發心要嚟同我哋一齊誦讀，就係玉芳師兄，所以佢今日練習咗啦，非常精進啊！咁我哋咧就會俾佢選擇佢之前即係練習咗嗰一段嗰幾段所以如果大家話點解個次序唔同咗嘅，有少少亂咁請大家原諒。咁我而家先開始帶頭讀呢一篇白話佛法。白話佛法第三冊第28章，莊嚴佛淨土，嚴師出高徒。第一，記唔記得上個禮拜師父同你哋講過，澳大利亞會有地震，澳大利亞中海岸紐卡素附近啱啱地震啦。今日洛杉磯又地震啦，4點幾級。地質學家開過好幾次緊急會議，實際上呢個地殼已經發生變化啦。本來呢個世界就係亂七八糟嘅，仲有嗰啲世界末日主義者，好多邪教都出嚟宣傳，呢個世界就慘啦。大家知道而家嘅天時已經唔客氣啦，地震又係咁快，先係小嘅，慢慢地震就係大地震。四川又有地震啦，呢個地方有呢個毛病啦，佢一定仲會再有噶。呢個同人嘅身體嘅病係一樣嘅道理。如果一個人身體上有毛病啦，下一次一定會再發嘅。師父而家好唔開心，你哋一個個都係唔好好咁修，唔好好咁聽話，我執乜嘢嘢我都係第一嘅。你自己以為唔捨得，也一定要走噶。世界上幾多嘢無奈啊，唔捨得，唔捨得照樣走啊。生離死別冇聽過咩？你哋有咁好嘅師傅喺身邊，仲唔好好珍惜？你哋呢啲徒弟一日制唔努力修，眨下眼報應就嚟啦。你哋知道呢2日法會開完啦，開悟有好多人啊。師傅開一次法會就救咗好多新嘅人，呢啲係功德啊。師傅真係非常可憐，師傅唔放棄任何一個能夠救嘅人。嚟見師傅嘅人，師傅就盡量顯化俾佢哋睇。顯化係好攰噶，要睇到佢哋嘅屋裏頭係點樣，梳化係乜嘢顏色，要花費好多氣。師傅就係要俾呢啲人唔相信嘅人都嚟相信咁接落嚟，請玉芳師兄你開咪，你可以開始啦感恩你。好，我感恩個師兄，感恩師兄們，你們徒弟真的要好好諗諗，你哋做了些什麼？你們做了多少功德？你們現在所做的功德和你們以後所要付出的，能不能成正比啊？自己要明白，做功德是你們自己得，不是人家得。你們要是不好好修的話，一個災難嚟了，逃不掉就死了。師父講給你們聽，現在三銀證的數量跟過去能比嗎？現在三銀證的人有多少啊？過去有一個人三銀證就係不得了的事情，現在已經見多不怪了。師父現在是只救好的，不救壞的。觀世音菩薩都是度有緣眾生的。觀世音菩薩為什麼救你哋？你們做了些什麼？
現在各個家庭都好了，你們付出了什麼？這個東西都係你們應該得到的嗎？師傅已經好久冇這麼講你們了。師傅告訴你哋，你們不好好修，連師傅都救不了你們。忍辱功德，一個人忍辱多不容易，持戒和苦行都不及忍辱功德。持戒已經好厲害了吧？修苦行也好厲害吧？但都不如忍辱，因為忍辱可以消你的業障啊，苦行不一定能消你的業障。每天有好多急診單找師傅，就那些急診單放在師傅的桌上桌桌子上，師傅的頭都會痛的。但師傅要救人啊，你們做了多少功德？師傅法會那天為了讓人相信，用了多少氣啊？你們以為師傅在耍咗玩，在找開心啊？要深信因果，我哋所有的事情都係因果，唔係生氣，不要執着啊！耍玩意，耍小聰明，耍嘴皮子就不要到呢度嚟修。師傅給你哋講過，觀音堂好正氣，你們睇睇觀世音菩薩靈不靈就知道了。咁樣先，有冇繼續添啊？你可以繼續啊，繼續就讀下。，OK 啊。那天聽說有位法師嚟到悉尼，仲有好多人去。有人問師傅係點諗，真好，嚟弘法了。師傅好開心。其實講給師傅聽的人是想諗師傅係什麼反應。師傅有什麼反應啊？誰弘法，誰就係菩薩。弘法的方法不一樣。譬如說你是老中醫的東西，那現在中醫睇病係唔係要用最先進的儀器嚟檢查啊？檢查完了再配藥，唔係一樣的道理嗎？就算係老中醫，如果冇現代設備檢查不出毛病，怎麼俾病人配藥啊？靠過去的切脈，而現在係用超聲波、CT、驗血等。要記住，現在死的人越嚟越多，現在呢個世界係報應越嚟越快。師傅告訴你哋，2010年過後，你哋睇睇現在幾乎每月有地震啊，就似嗌交離婚，先係小嘈先。係先係小嘈，接着中嘈，最後大嘈，再就係嚟了。先係小地震，你哋睇睇會唔會停？惡氣太重，個個都是自私自利。
個個都諗着自己的事情。師傅給你們講，不管年輕的或係年老的，不要把自私自利的思維用在佛法上面。如果為了自己的利益去掉人家的利益的話，是有罪的。好，感恩玉芳師兄。咁而家請Gloria 麥師兄請你接落。感恩各感恩各師兄，跟各位師兄，在這個世界上要深信因果。如果你信得不深，心想我不也吃素了嗎？我不也皈依了嗎？我不也受戒了嗎？然後逆境來了，一下子不好了，腦子裏馬上想着靈不靈啊？我念的這些經文行不行啊？又了佛法靈不靈？又中了一個因果，這叫什麼因果？叫不明因果，沒有智慧，以為自己修心就好了。要明白你啲因果只是時間問題。你們答應的事情要講信譽，不講信譽算不信人。做功德是自覺的，全是屬於自己的因果。師父告訴你們，也叫因果，叫不明因果。比如說一直行善，等到逆境來的時候，你必須要明白，這是你前世或者今生已經做過的形成的惡行感召。今生修行不夠，所以不能去除這些業力，所以修心不能退心啊！修心退心的人比不修心的人受果報還要大，因為你已經受到過菩薩的保佑了。一個這麼大的法會不容易啊！看看上次放生多少人，10幾輛大車哦，不是觀世音菩薩的功德，能有這麼多人去嗎？你們不珍惜那些生靈哦。那天法會後，師父講完了，就一直被人圍在那裏，讓他們有個機會，讓他們有信心，讓他們知道有人會救他們的。自己想一想，你們做了多少功德？師父就是這樣救人都覺得功德不夠，師父救不了那麼多人，師父每個人只能夠回答他們的一句話：你們要學學師父這種精神，不要只顧自己。家裏好一點了，孩子好了，房子買了，老公好了，就什麼都不管了。你們來修行都是為自己家裏來的，今天努力一下，明天不努力，後天努力一下，大後天又不努力了。永遠有私心在身上作怪，你們怎麼修哦？徒弟一有事，師父心痛嘛，也痛。徒弟拜了師父後，師父就要牽掛，誰沒有事情？誰家沒有事情？很多人自己開始沒有好好修，家裏出事情了，就給他一個增上緣。自己要用心，要好好懺悔，不要等碰到了事情再改，沒有碰到事情也要改，不要等到地震了才知道要逃，沒有地震的時候就要讓自己好好修心，讓災難不要來。師父給你們講，生命就是要跟無常來賽跑，修行就是要跟無常賽跑。無常是什麼？我們活在這個世界上時間不長，什麼事情都沒有長久的。今天是夫妻，明天就沒了。今天孩子跟你好，明天孩子壓死了。人間的慘劇你們要懂啊！你們想一想，跟自己的生命在搏鬥，跟無常在賽跑，這意味着什麼？實際上就是要在你們的大限來臨之前做好準備。很多人不修，只知道打麻將，
到處遊玩，生命短暫，死掉之後會往哪裏去哦？你們是師傅的徒弟，身在福中不知福。師傅講話你們還不好好聽，所以因緣會遇時，果報還受；因緣相遇了，果報就來了。因緣跟果報如影隨形，就在你身邊，天天在你身邊。說沒有了就沒有了。你們天天在幹什麼？為財、為名、為利、為家、為小。你們不知道，如果你們為眾生的話，你的孩子、你的家庭不就全部包括進去了嗎？你們有幾個為眾生的？師父今天想問問，師父這場法會有幾個是我的家人？好，感恩啊，麥師兄。而家請阿 Shirley 師兄啊。感恩郭師兄，感恩師兄們。師父給你哋講過，很多護法神都係阿修羅道下嚟嘅，很厲害。食飯時禱告一下，說謝謝觀世音菩薩，這也是有功德噶。食飯食得好就係一個功德，食得唔好就係一個業障。所以食飯嘅時候不能夠吵架，尤其不能夠敲碗。過去聽老人家講過嗎？敲碗係罵人罵天啊！糧食米飯都係天上給噶。食飯之前心裏想想，謝謝觀世音菩薩慈悲，就有功德啦。發菩提心可以增長你嘅法身壽命。法身慧命，法身就係你哋而家嘅肉身，這個世界就叫法界。慧命就係有智慧開悟。如果有人給你哋嘅飯裏下毒，如果你每天攞飯碗時講謝謝觀世音菩薩慈悲，你都不會吃上毒飯，毒不死你噶。過去有和尚就被人家毒過啊，飯到喉嚨口嘅時候，毒藥就化掉了，怪得不得啦。就像濟公菩薩食肉一樣，很多人睇到佢嘴巴食肉，實際上佢係笑人間嘅人。肉到佢嘅喉嚨口嘅時候，全都冇啦。因為佢係菩薩身，所以如果有人下毒嘅話，龍天會替佢去除，包你冇事。天上嘅神龍都係大護法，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為。你哋想想你哋嘅過去做咗多少壞事，師父給你哋重新做人嘅機會，讓你哋好好修心。你哋還不揸緊機會啊？還要把過去嘅老毛病帶出嚟？要知道缺點帶來業障啊！只要專心念佛嘅人，心就會發光。鬼神恭敬，你哋有誰嘅心發光啦？地府有鬼有神，神係管鬼噶，像領導一樣。很多人到地府後很長時間不願意出來，師父不願意講。實質上那些人已經係神啦，但係你哋係地府裏嘅神。佢哋食肉食進貢嘅那些東西，師父講，你哋思想當中有個賊係妄想，你哋所有嘅妄想都係賊。你哋不要認賊作父啊！不要以為自己嘅妄想係非常好噶。舉個例子，想買六合彩還美其名，若如果中咗，攞出1萬給觀音堂，你把妄想當成賊，你不就是認賊作父了嗎？要不理他，要提起正念，妄想就自然跑掉啦。師父用呢啲比較白話嘅語言嚟跟你哋這些徒弟講，已經沒有辦法啦。
求你哋啦，你哋以後還想唔想好啊？那你哋最多做點功德吧，為了以後好才嚟做功德嘅，丟不丟面啊？稍微提升一點，經常想正嘅東西，雜念就跑啦。感恩觀世音菩薩，感恩師父，感恩師兄們。好，咁樣各位先用心嘅誦讀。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學習呢一篇白話佛法。首先咧，大家睇到文章嘅內容，個標題係莊嚴佛淨土，嚴師出高徒。咁呢啲其實好多係師父以前俾好多徒弟嘅開示，大家可以睇到師父一路苦口婆心勸佢嘅啲弟子要用心，要好好咁修，要爭取時間。咁喺裏邊咧，亦都俾我哋點出咗好多我哋自己平時就要守嘅規律。大家記得呢個戒，如果我哋冇戒律咧，就冇辦法做得好嘅，冇辦法學佛嘅。呢個大家一定要明白。所以師父話要嚴師出高徒然之後咧，我哋要明白點樣去莊嚴呢個佛淨土。咁我哋而家一齊嚟到睇下點樣分開呢篇文章。按文章裏頭嘅段落我哋先要了解自己嘅毛病，唔會斷㗎。如果你唔俾心機，唔謹記唔會下定決心，平時就督促自己嘅話咧，呢啲毛病咧係冇辦法斷嘅。另外，師父提到啦，我哋而家好多嘢唔捨得，仲要拎好多嘢翻屋企，以為咁樣就係得到啦。其實到最後乜嘢都冇啦，唔捨得，你自己唔捨得走，最後都要走啦，係咪？我哋要更加明白裏邊有好大嘅道理嘅。而做功德，每一次我哋做功德係自己得到嘅，人哋攞唔走噶，呢個係最重要嘅。我哋好多時做咩嘢，哎呀，俾人哋分咁啲，你嘅功德係你嘅，冇辦法俾人攞嘅。而我哋忍辱消業障呢個最重要啦，我哋要明白忍辱係咩道理啦？點解要忍辱咧？忍辱點樣幫助我哋提升境界？點樣可以幫我哋跳離六道咧？呢個就係忍辱先至會消除啲障礙。而師父裏邊講啦，邊個弘法咧，邊個就係菩薩嚟噶啦。所以我哋自己要打醒12分精神，做菩薩做嘅事情，我哋就係菩薩啦。而裏邊亦都提到，如果我哋懷疑咧，就係種一個因果。我哋等陣一齊去了解下點樣，因為懷疑做出咩因果。我哋如果明白有真增上緣嚟啦，我哋要即刻要改正。咁裏頭好多師父已經話俾我哋知好多舉例啦。但係最重要，我哋點樣去調整我哋嘅心啊？調整個心就要明白啦。我哋嘅命係有限嘅。我哋而家其實係跟無常賽跑。大家諗下，翻到屋企好多人，你聽到啦，有啲人咧瞓着就起唔到身，有啲咧做緊運動又突然間就伏低咗。呢啲我哋都係同無常鬥緊㗎。要趕緊，要揸緊時間啦。而如果你有功德，有好大嘅功德咧，鬼神都恭敬你。咁最後嗰一段，我哋就係學習《百喻經》裏頭嘅另外一個故事。咁我哋先嚟，毛病就好似地震咁，地震唔會停㗎。10年前地震啦，而家大家注意到好多地方地震啦。由今日咋喺澳洲嘅外海個島叫 Papua New Guinea 又震啦，又6.9級啦。前一排先至喺緬甸震7點幾級、7.7級，有啲又話8.2級。總之係大地震。而家睇下成世界喺度震緊，大家知唔知道地震係人為嘅？
如果你睇佛經清清楚楚就知道，地震係我哋感召出嚟，所有呢啲天災其實係我哋人嘅共業產生嘅。好多人就唔相信，但係呢個係有實在嘅事情證明嘅。而且點解會喺緬甸嗰度震，又延伸到泰國咧？唔係話啲地震咪應該嚟個震源或者叫震央，越遠嘅話，應該受影響咪越少嘅。大家諗下，1000公里以外，竟然震冧咗啲大樓，震到我哋人都震埋。你諗下，我哋個心喺度震。點解喺緬甸震咧？大家如果有注意，緬甸呢個地方做咗好多壞事，積埋好多共業，所以引起呢個地震啦。而好多高僧大德都有解釋過，佛經裏頭亦都有描述過，呢啲係人為嘅，好多嘢我哋自己感召唔到，呢啲係因果嚟嘅。同樣我哋身上嘅毛病係點樣嚟㗎？就係因果啦。如果你今日唔注意你個身體，你會有唔舒服啦。你如果飲食失衡或者係明明唔可以食油膩嘅嘢，唔可以食高糖嘅嘢，唔可以食高澱粉嘅嘢，你又搏命去食啦，遲早爆發。一唔係就心臟病，一唔係就個腎有問題，一唔係個肝就出毛病。所以我哋嘅身體自己要照顧，地球要點樣照顧呢？地球係我哋人要去照顧，每個人都有責任。你諗下，我哋生活喺呢個地球上面，有邊個走得甩啊？你以為好多人諗住，哎呀，我做咗壞事一死了之，我爭人錢一死了之，以為就一了百了啦？唔係啊，下一世又要還噶。所以師父喺呢度話俾我哋知，我哋身體嘅毛病，自己一定要好好咁去改。最好咧痛改。我哋有一句叫做痛改前非。而前面師父一路講話俾我哋知，點樣去莊嚴佛淨土啊？點樣去莊嚴咧？喺呢個維摩訶經裏頭就有提到啦。如果我哋個心淨乾淨嘅話，我哋自自然然呢個佛土就乾淨啦，就莊嚴啦。佛土唔係用啲燈飾唔係用啲裝牌咁樣嚟到整到佢好睇咁嘅，唔係咁樣為之莊嚴，而係你用個心好乾淨，將你嘅毛病去除晒啦，冇貪嗔癡啦，咁樣先至可以莊嚴到呢個佛淨土。當我哋明白咗之後，大家睇下，師父話啦，點解唔好好修咧？點解唔聽話咧？你睇喺度告誡啲徒弟啦，就係因為我執啦，乜嘢都要我得到嘅，乜嘢都係我第一嘅，唔捨得走都要走啦，唔捨得放都要放啦，係咪啊？你就係算擁有一樣嘢，又可以用幾耐咧？甚至乎好多人拎咗啲嘢翻屋企唔係用嘅添嘛，係擺㗎，擺都唔單止啊，有啲係收埋咗10年都見唔到個樣嘅。咁你話啦，啲嘢要嚟做咩咧？最簡單、最好嘅方式就好似順治皇帝講啦，最最好嘅咧，最舒服嘅咧，就係做和尚。以前講嘅出家，因為佢乜嘢都冇一身都輕嘅，唔需要咁多煩惱，唔需要話哎呀我要擁有呢樣擁有嗰樣，有飯嚟咩就食，冇飯咩咬兩條菜，一樣生活落去。雖然我哋而家嘅人話哎呀長命咗啦，但係有冇諗過，當你老嘅時候咧，其實嗰幾年先至係辛苦啊！身體又唔得啦，我哋講眼又聾啦，眼又矇啦，耳又聾啦，啲牙又甩晒啦，食嘢又食唔到啦，咁你仲有咩享受咧？啲骨又脆啦，一跌親咧就唔得掂啦，所以唔好再貪啦，唔
唔好再一路想要得到咩嘢啦。而師傅要我哋學佢就係話，要盡量去幫人。師傅話，雖然佢要顯化好多嘢俾人睇，好嘥好多氣，其實好呢啲氣咧，唔係我哋平時講嘅氣，係好嘥佢嘅神氣，好嘥佢嘅元氣。但係師傅最終嘅目的就係要俾人哋相信啊！就算唔相信嘅人睇到師傅嘅顯化之後，就會相信啦。大家如果有睇師傅啲圖騰，好多人一開始都唔信嘅，但係講下講下就發現，哎呀，原來係真嘅，有因果啊！我喺度輪迴啊，我唔想再受苦啦。點樣改啊？要信佛啦，要誠心啦，念經啦，唔好殺生啦，樣樣都要改正佢啦。跟住落嚟，大家知道我哋如果要超出六道咧，消業障係咪第一件事？將以前嘅業障消除咗，再落嚟係點啊？要大家要多做功德。咁呢個功德而家我哋一路講咗好多次啦，講咗好多唔同嘅方向啦。功德最重要一樣，大家都明白，可以幫我哋消業障啊。但係我哋做咗幾多功德咧？我哋自己有冇統計一下咧？我哋有冇話喺觀音堂或者我去完弘法之後，我做咗幾多功德咧？你做咗啲功德，最緊要你自己有冇檢查下，有冇漏咧？漏到底我今日幫呢個人，我有冇同佢講嘅時候個心態唔好咧？有冇同佢講嘅時候用嘅語氣唔啱咧？我係咪人哋講，哎呀，我做功德，我學佛，我要口吐蓮花，但係你係咪成日都用一啲好粗暴嘅語言，或者係好睇唔起人哋嘅？你覺得我已經學佛啦，我而家係嚟幫你嘅，你都唔聽，開始個心煩惱啦，呢啲咪流咯。你咁樣點樣去度人咧？點樣累積呢啲功德係咪啊？呢邊入嚟，嗰邊就流走咗。喺觀音堂平時同人對話，其實每一樣嘢都係自己講出嚟嘅嘢，自己對得住自己啦，聽得到啦，可以接收啦，你先至好講。自己接收唔到嘅，唔願意聽嘅，你講出嚟，人哋會唔會聽咧？呢個係好顯淺嘅道理。所以我哋有一句話叫做唔好將自己嘅心揞住，唔好揞住個良心去講嘢。講出嚟嘅嘢，如果係人嘅，一唔係咧就講大話嘅。大家記得，我哋要守好個口，係咪？如果你做功德個時間，你個口都守唔好，同人哋合作嘅時候咧，可能你冇咩出聲，但係個心裏頭咧就輕視佢，或者係見到佢做樣嘢咧藐視佢啦，覺得佢做嘅嘢有咩出奇啊？係人都做到啦，但係到自己嗰時就覺得我做嘅嘢係人都做唔到嘅，只有我做到嘅啫。呢啲係咪累積到功德啊？心態係最重要嘅所以我哋自己做嘅功德要累積，唔係話我一路話我做功德，呢邊就漏走晒。呢個就係師父講啦，要好好咁修啦。如果唔係，當呢啲災難嚟嘅時候，特別係呢啲共業嚟嘅時候，你走都走唔甩啦，你就即刻喺嗰度咧，俾人哋立埋啦，落去報到啦。所以我哋自己做咩嘢都要諗一下，我做咗功德，冇錯，係我自己得，但係亦都唔係話用搶嘅喎。大家要知道簡單嘅道理。今日如果我哋做嘅嘢有侵犯到人哋某一個方面，特別係侵犯到或者影響到或者損害到佢嘅自尊心，你諗下，
呢個損害人嘅自尊心係非常大嘅侮辱嚟嘅，因為佢對你有仇恨嘅時候，其實你自己已經做咗業啦，係咪啊？你下一世要報啦，講錯一句話就要報噶啦。啊，個思想稍為歪少少唔正咧，下一世都要報噶，好清楚噶，你唔使同自己計啊，天上同你計，地下同你計嘅。但係你自己要檢點啦，要檢查啦，我呢個功德到底，我話做功德到底有冇漏咧？有冇話我要喺人哋面前顯示我幾好啊？或者俾人哋睇下我做咗幾大嘅功德？呢啲係咪有自己檢查下咧？哦，如果你另外一方面影響到人哋嘅生活嘅，或者影響到人哋嘅交易嘅，啊，所謂簡單啲講啦，斷人財路。你話哎呀，我幫佢啊，但係你就牽涉到斷人財路嘅話，咁你有冇係做功德咧？佢唔接受嘅時候，你就唔係功德噶咯喎。哦，所以喺平時嘅時間，我哋做咩功德都係，哦，假定你做嘅係功德，你回去翻到屋企，當場可能你如果醒覺，即刻知道唔掂啦啊！但係唔知嘅時候咧，翻到屋企都要諗諗啊。啊，所以我都建議大家每晚自己嘥個10分鐘，呢10分鐘時間就係反省下，我哋今日做咗嘅嘢，哇！我所謂嘅功德有冇保留好，有冇保存好，有冇將呢啲功德咧擺咗入去我功德箱個，然之後夾萬鎖好佢咧？啊，自己去認真去檢討一下，呢10分鐘咧就會影響你成日，每日10分鐘咧就影響你一世。所以你做嘅功德一定要收好啊，唔好話俾佢漏咗啊。哦，呢個就係咁啦。你做功德係自己得，但你一定要好好保管啊，唔好俾佢漏走咗。咁下一段咧，其實忍辱係做最大嘅功德啦。啊，忍辱嘅功德，師傅喺度描述忍辱非常唔容易。啊，持戒同苦行都唔及得忍辱嘅功德，點解咧？持戒你係自己要做啊，自己要守好規矩啊。雖然冇明文規定話你唔可以做啲咩嘢，但係我哋要用高嘅標準嚟到衡量每一件事情啊。因為我哋而家學佛咧，要提高我哋嘅思想啦，要提高我哋嘅境界啦，啊，要提高你嘅思維啦，你就要認真咁樣提高你自己要守嘅戒律啦。啊，譬如，哎呀，我同人應酬飲2啖酒啫，冇乜所謂，又唔會醉嘅。我揸車出去檢查都唔會超過個酒精濃度嘅。咁你咪哎呀逢場作戲同人哋飲2下啦，咁啊少少啫咁。你睇呢啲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喺好細嘅地方，唔重要嘅地方你唔守咧，當你喺重要嘅地方嘅時候，我可以同你保單，一定守唔住嘅，因為已經形成一種習慣啦。大家知道習慣幾難改㗎，係咪啊？啊，你今日已經習慣咗啦。大家聽過一句話叫咩咧？習慣成自然，習慣咗就好自然咁去做啦。啊，你今日順手牽羊，聽日見到人哋有啲嘢又嗰隻手又出一出啦。呢啲好簡單嘅道理，呢啲壞習慣唔落力去改咗佢咧，你冇辦法，冇辦法再進一步。大家知道戒定慧啊，如果你呢個持戒持唔好，你點樣定咧？啊，苦行，我哋而家講啦，師傅又苦行啊。首先戒係你自己㗎嚇，然之後苦行，你話我做嘢乜都承受得啊，我受苦我入深山，離開大眾。我點孤單都唔怕，誒有菩薩陪住我嘛。
但係你雖然苦行啫喎，但係你冇真正咁樣去修你個心喎。啊，當你苦行嘅時候，俾人哋講兩句，你個心又開始動啦。你嘅嗔恨心，你嘅怨恨心，哦，嗰個根又出嚟啦。啊，慢慢又越長越大啦。所以雖然話我苦行，呢個係身體上可以苦行，哦，但係心靈上你點樣苦行咧？心靈上你越苦咧，你就越跌得低。你一定要睇得開。哦，所以忍辱點解咁大功德咧？忍辱其實就係俾我哋一個增上緣，消我哋業障。哦，等我哋咧境界提高。大家知道佛經裏頭有講，師父白話佛法有都有提過啦。我哋知道六波羅蜜，啊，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係咪六波羅蜜？六波羅蜜就係前六地菩薩嘅成果嚟嘅，所以忍辱波羅蜜就係、如果成功咧，就係、三地菩薩。你話個功德厲唔厲害啊？忍辱要達到無生法忍嘅地步咧，你就已經到咗無我嘅境界啦。啊，你就已經到咗呢個人無我嘅境界啊，再進一步就法無我啦。所以忍辱嘅功德非常厲害。哦，忍辱師父呢度好明白話俾我知，消咗我哋嘅身心嘅障礙。因為點解啊？消咗啲業啦嘛。啊，業障障礙邊度嚟㗎？就係我哋以前做嘅業，以前所做嘅惡業，我哋而家喺度受報。如果你能夠忍辱啦，你諗一諗，我前世欠佢嘅，而家還啦，還咗咪一身舒服啦，係咪啊？我哋有冇聽過一句啊？無債一身輕啊！事實上係喎，你如果唔欠人錢啊，唔欠人情，你都唔知幾自在啊！樣樣都唔使擔心啊！哦，所以我哋如果還清咗我哋嘅業障咧，還清咗我哋啲以前啲債咧，我哋就身心舒泰，因為呢啲係全部係因果嚟嘅。忍辱點解要忍辱咧？其實都係因果，係咪？如果我哋唔信因果，當然就冇咗忍辱呢回事啦，係嘛？我以前冇犯罪，點解我而家要受佢咁樣嚟到折磨我啊？點解我要俾人哋玩弄啊？點解我要承受呢啲咁嘅惡果啊？所有嘅事情就係因果啦。因果由小到大，因果係成個宇宙不變嘅道理。書本第一冊白話佛法都講得好清楚啦。因果係唔係淨係我哋呢個世間啊？係宇宙啊！大家如果再睇下，而家啲科學家一路用個望遠天文望遠鏡去睇，睇到由呢啲光照翻嚟，發覺再計下佢，哇！呢個彗星咧已經係唔知幾多億萬年前噶啦。但係點解佢而家已經開始毀滅啦？地球亦都係一樣，地球遲早會毀滅嘅，係咪？有因有果，因為地球係因緣而生嘅。點樣生出嚟啊？個地球啱啱好呢個緣分啦，所以佢有緣生出嚟咧，就一定會消除嘅，會滅嘅。由小到大，由我哋平時同人哋相處啊，我哋喺人世間點樣做人啊？你生幾多個細路啊？呢啲冚唪唥係因果嚟嘅，只不過我哋睇唔到啫嘛。今日你個仔唔聽話，佢嚟攞債噶嘛？你點解唔知啫？就係因為以前無明，你就同佢喺度對撞，反為咧嗰個債就越撞越大。大家知道好似回力球咁樣，
大家知道回力球越打咧就越快嘅，一撞彈翻嚟仲快過你去嘅時間嘅速度，所以所有嘅嘢都係因果。但係反為如果你忍辱，你明白咗呢個道理啦，咩小事情過得去就過啦，無謂喺人身上挑剔。大家聽過有兩句偈語叫做咩咧？是非不必爭人我，因為點解啊？事情冇話係真假嘅，冇話係對錯嘅，只有因果，係咪？是非不必爭人我啊！哦，所以我哋要明白到，然之後下一句係是非不必爭人我彼此何必論短長，唔好同人比啦。你一比咧，人比人啊，氣死人啊！到你一生氣嘅時候咧，氣出病來，冇人替嘅，係你自己有承受啦。呢啲都係你自己做嘅因啊。所以我哋要明白了解因果，你先至有辦法深信因果。因為每一件事情，如果你可以睇到佢嘅本質嘅話，你就明白係因果嚟嘅，你就會對因果深信不疑。而家我哋仲好多懷疑喎，對呢個因果好多懷疑嘅喎。希望大家已經進一步咧，已經信呢個因果，而且要達到深信嘅地步。點樣為之深信呢？行住坐臥，每一件事情你好透徹咁睇到個因果，你就係深信啦。唔好將個因果調翻轉喎，倒因為果咧，就係大錯特錯喎。佛經裏頭講叫做咩咧？一無是處即係話唔啱嘅嘢，你就調翻轉頭嚟講死嘅你要拗翻佢生，人死不能復生，係咪？所有嘅嘢，我哋如果明白咗啦，唔好嗌因為其實呢首偈語咧，偈語有四句嘅是非不必爭人我，彼此何須論短長，即係話唔好同人比啦，唔好邊個叻啊！你如果回頭睇一睇，係咪啊？世事由來多缺陷，你一邊件事情係滿意噶，你有邊件事情係十全十美噶？你邊件事情可以做到你咧？哇，心花怒放啊！冇一件事情係咁嘅。當你唔合心水嘅時候，你就要忍啦。忍辱唔係淨係話人哋攻擊你，而係你睇到啲嘢一唔合心水嘅時候咧，一有浮動嘅時候咧，當你個心一唔平衡嘅時候咧，你就要忍啦。你要睇清睇楚啦，明白呢啲係因果嚟啦。大家如果再深入了解希望大家可以自己應用呢個因果嘅道理，明白到因果真正係成個宇宙嘅不變嘅道理嚟嘅。咁翻落嚟睇啦，呢度師傅講最重要就係話邊個係宏法咧？佢就係菩薩。師傅點解會咁講咧？因為有好多人問師傅呢個法師嚟到去到 Sydney，咁啲人就問師傅點樣諗法啊？呢位法師嚟我哋平時見到好多唔同法門嘅人，可能第一個就嘿冇料到嘅呢個人，淨係講嘅呢個法門唔好嘅，已經偏見啦。師傅就話啦，我哋弘法嘅都係好嘅，好開心。但係呢啲人點解會咁問師傅咧？其實係咪我哋每個人嘅心態咧？係咪反映咗我哋都係咁諗咧？你睇下，其實想睇下師傅有咩反應啊？師傅有咩反應啊？講得好簡單啦，最容易噶啦，邊個弘法
邊個就係菩薩。所以最重要係弘法嘅方法唔一樣啫嘛。今日講俾個例子，我哋一齊去弘法係咪？我哋大家都係同樣咁修呢個心靈法門啦，大家都係跟師傅嘅教訓啦，依教奉行啦。但係如果我哋每一個人去弘法嘅時候，唔通集體都係咁反應咩？唔通有一套版本？嗱，你見到呢個人咧，你就要咁樣講，個個係要咁做啦咁。弘法係點解要弘法咧？點解個方法唔一樣咧？因為弘法其實就係一個佛法講要方便法門，因機緣而教嘅，同埋咧睇個緣分到唔到嚟教嘅，唔係話你一個方法全部都應用到，唔係一個方法就得。如果咁佛法咪唔使再我哋再學啦，一成不變係咪？仲使乜嘢有48000，仲有84000法門啊？就係因為每個方法都唔一樣，每個方法係醫治每一個眾生，每一個方法係醫治每一個眾生佢嘅一個諗唔通嘅地方，眾生嘅問題，所以先至有咁多唔同嘅方法。就好似人咁，你同邊一個傾得埋，你咪同佢好咯。你同邊個傾唔埋，你唔聽佢講啊。所以弘法其實都係一樣啊嘛。呢啲人嚟到，如果同你有緣嘅，大家講得埋嘅，聽你講嘅，你咪度到佢咯。所以如果你度唔到人咧，唔需要自責，唔係話你度唔到佢，而係佢嘅時機未到。所以我哋唔好去問人，哎呀，邊個嚟啦？你覺得佢點啊？然之後就觀察，觀察完之後咧就話，又問另外個人，哎呀，佢嘅方法咁樣得唔得㗎？我哋用心諗一諗，佢嘅方法得唔得，同你有咩關係啫？啊，佢去度人，佢度唔度到人，同你有咩關係咧？呢個佛友嚟到，佢唔聽你講，佢聽佢講，同你又有咩關係咧？除非你自己有呢個我執喺裏頭，你話，哎呀，前面講啦，但係同大家講過是非不必爭人我，係咪啊？彼此何必論短長啦？你又話要俾佢叻啲，你咁樣嘅態度去睇嘢，我哋係真係學佛咩咁樣啊？所以無論我哋喺觀音堂睇到邊位師兄用佢嘅方法去弘法，都係好嘅。但係其中一樣，大家可以互相點樣啊？互相切磋啊！大家記得佛陀講裏頭有講叫做誒六和敬，六和敬裏頭有一條叫做利和同均。大家如果講呢個利和同均，一定係諗到，哎呀，錢財啊，唔好咁諗。因為孟子都講過啦，如果每個人都講利咧，呢個國家危險啦。所以我哋唔係講利，唔係話講財，唔係話講權力，唔係講呢種利害關係，唔係名聞利養嗰種利，而係大家可以互相吸收、互相得益嘅利。所以如果你睇到邊個佢弘法嘅方法係咁樣嘅喎，你可以同佢切磋下。大家知道咩叫切磋啊？即係大家討論下，大家拎出嚟，大家研究下。你或者覺得佢咁樣可以點嘅，或者你又覺得我可以咁樣做咧，可能好啲喎。但係要用一種平常嘅心態，唔係用一種覺得睇低人嘅心態，唔係一種傲慢。如果一有咧，呢個我慢又出嚟啦。所以守戒係好重要嘅。我哋自己嘅身體力行唔係話淨係講嘅。所以
師傅就話啦，邊個嚟弘法，邊個就係菩薩，因為佢係做緊菩薩嘅事情啊嘛，佢度眾生啊。而我哋要做到咧無我無爭，咁樣嚟到去弘法啊。咁再落嚟咧，我哋睇下呢個啦。師傅繼續講喎，呢個世界要深信因果啊嘛，咁我哋點解要深信因果咧？如果你信得唔夠深，舉個例子，師傅呢度話：哎呀，我唔食素啦嘛，我又唔要皈依啦嘛，我唔要受戒啦嘛。哦，點知道個逆境嚟啦，唔好啦，個腦咧又轉啦。哎呀，哎呀，我已經做足噶啦喎，係咪？我又食素啦喎，又皈依啦喎，我又受戒啦喎。但係點解仲咁嘅唔靈嘅？我念呢啲經文得唔得㗎？又懷疑啦，啲佛法到底掂唔掂㗎？如此咁樣做咧，又中咗個因果。點解中因果啊？大家知道，如果你自己都唔信啦，係咪已經做咗呢個因啊？呢個果出嚟你自己要承受啦，係咪？哦，你又冇願力，又唔肯去努力實行，又喺度懷疑。哦，懷疑即係話唔信任。哦，當你唔信任某一個人，你諗下，你如果拜託呢個人做事情，你唔信佢嘅，會唔會成功咧？呢個人都唔會全心同你做啦，已經打咗一半折扣啦，係咪？因為你已經對佢懷疑啦，佢點會仲全心全力去同你做咧？你調翻轉頭諗下，如果人哋懷疑你，然之後又求你，你幫我做啲嘢啊，然之後個心又同另外啲人講，都唔知佢得唔得，掂唔掂㗎？搞唔搞得掂㗎？一懷疑，可能嗰個人又翻去同佢講，其實人咧有感覺嘅，你唔好以為你拜託人做嘢嗰把口好甜就得㗎咯喎，係要睇你個靈喺睇點講咧，睇你嗰個態度嘅。如果你態度輕視佢、懷疑佢，佢會感覺到嘅，你自己都會感覺到，我相信。咁你諗下靈唔靈啊？觀世音菩薩感覺到，但係咧，觀世音菩薩咧唔會話唔同你做，只不過你功德唔夠啫嘛。因為你懷疑啊嘛，你唔懷疑啦，你冇願力啦，你冇願力嘅時候，你唔肯落力啦，係咪啊？觀世音菩薩冇辦法改因果噶嘛，冇辦法動噶嘛，只係當你自己信啦，有呢個願力啦，然之後行啦。大家聽過信願行，要三樣一條龍咁樣做落去噶嘛。如果你冇願力，咪一事無成咯。咁相對佛法點會靈咧？係咪啊？所以你自己種嘅因啦，你回心諗清楚啲。一有懷疑咧，呢個就係好大嘅因啊。你做呢個叫人做樣嘢，或者哎呀，我想去邊度，自己就先懷疑啦，做唔到嘅，咁我盡力而為啦咁。但係你做到一半，你又撇啦，咁你有咩辦法啊？其實後邊師傅只不過係補充話，唔好退啊，唔好退轉啊。修心退心嘅人，比唔修心嘅人受嘅果報仲要大啊。因為如果你修心開始咗啦，同菩薩講我而家要修心修行啦，咁開始已經菩薩保護你啦。但係當你退嘅時候咧，護法神就唔同你客氣噶咯。你諗下，我哋要時常保持住我哋嘅初心，不忘初心成佛有餘。你估諗翻下，我點解當初做某一件事情，當時我點樣發願嘅？
但係做到一半咧，半途而廢啦。哎呀，又唔知點咯。哎呀，碰到少少呢個挫折就轉退啦。咁樣點做得成咧？因為你嘅信心不足。如果你佢睇睇所有呢啲成功嘅人士，佢會唔會碰到少少挫折佢就停低啊？你去檢查或者翻下好多名人嘅傳記啊，都會寫到碰到好多好多呢個大嘅挫折㗎。你隨便執起嚟都有啊。你如果話好似Federal Express 大家聽過呢個快遞公司，佢起初嗰時冇人投資佢，飛咗幾次就嚟要破產啦。佢堅持落去，就係佢有呢個信念，但係信念之中佢要有一個點講咧，知道有成功嘅希望嘅。如果唔係咧，我哋愚痴咁，哎呀，等陣我哋就睇到啦，學下《百喻經》裏頭一啲故事你就睇到啦。如果你唔知道對呢件事情冇做過咩調查啊，冇做過咩研究啊，冇先去考量一下，咁咪去做咧，咁你咪愚痴咯。咁你咪即係又係無明啦。人哋叫你去買嗰隻股票你就去買，人哋叫你去做嗰樣嘢你就去做，有咩辦法會成功咧？所以我哋再落嚟睇呢個下一個就係講到呢個好好學習啦。我哋之前咧有一段就係講我哋如果要做咩嘢都要忍辱，而家咧更加要深信因果。而我哋要學師傅咩精神咧？就係要救人就係要以眾生為自己嘅思維，係咪？大家都記得啦，菩薩係無心嘅，以眾生心為心，唔係淨係顧自己。哎呀，屋企好啲啦，哎呀個細路變乖咗啦，哎呀又買到屋啦，個老公或者個老婆變好啦，就開始咩都唔做啦，開始懈怠啦，開始唔精進啦，冇好好修啦。但係一到出事嘅時候又點啊？麻煩啦。其實喺嗰個時間咧，就係俾佢一個增上緣。其實就話俾我哋知，平時就要做好準備功夫。大家唔好以為準備功夫係前兩日做就得啫喎。唔係咁簡單㗎。嗰啲叫臨急抱佛腳啊。我哋要積谷防饑或者又叫未雨綢繆。我哋有咩事情咧？唔好等到事情嚟啦，發生咗啦，先至去改正。當我哋知道咗有人提醒咗啦，我哋就要即刻改正，要自己反照一下，對方講嘅有冇道理啊？平時我哋勸人都會識得講，哎呀，你要諗下要知道個後果係點有咁嘅可能㗎。但係到自己咧，就好似唔記得咗咯。個步驟唔係喺我自己嗰個即係點講咧？唔係喺我自己嗰本操作手冊裏頭嘅，要等到碰到事情啦，先至去諗辦法。呢度師傅話唔好等到地震先至知道要去。哎呀，我快啲去逃走冇地震嘅時候就唔自己好好收心。大家知道呢啲準備功夫其實係一世㗎。我哋而家準備要做嘅係咩啊？係到臨終嘅時候唔好話瞓喺張病床度，唔好話吊住啲鹽水唔好吊住。哎呀，呢啲係止痛藥。哎呀，嗰啲咧就係維他命。呢啲咧就係消炎嘅。大家諗下，
如果你喺嗰個情況，你仲有咩好做啊？菩薩嚟都救唔翻你啦，係咪？因為你都叫唔到菩薩個名啦。大家諗下，所以平時就要練習好啦，平時就要誠心啦。練習到咧，要瞓覺嘅時候都會念出菩薩嘅，都會話哎呀，瞓覺嘅時候會念經嘅，咁嗰個時候咧。你起碼你唔會有咁多災難到你要往生嘅時候咧，你仲可以念得出聲菩薩嚟接你啦，咁你仲跟到菩薩去。如果唔係，就好似地震咁，震到嚟啦，冇2秒嘅啫喎，你走唔甩嘅喎。我哋自己要做好準備，係成世嘅。前面咪講咯，我哋係同時間賽跑嘅，我哋準備咧係一世嘅，唔係話3、2日嘅。我哋每一樣嘢平時就要做好噶啦，平時就要改正啦。我哋啲壞習慣就要全部要消除啦。呢度講啦，同無常賽跑，點解叫同無常賽跑咧嚇？我走得好快㗎，係咪啊？無常追我唔到嘅。但係我哋修行就啱啱就係要同無常賽跑，果報如影隨形。人間樣樣嘢你爭嚟做咩咧？因為到你走嘅時候，最重要就好似師父講嘅，不爭人間天下事，試看誰能天上行。我哋就係要上去噶嘛。你拉埋咁多呢啲貪念喺度，你成身都係，哎呀，我好多財富啊，係咪啊？我擁有好多物業嗰啲嘢咧就砸死你嘅，砸到你唞唔到氣嘅，到你要走嘅時候咧，升唔到上去嘅，因為呢啲嘢會一路跟住你呢啲就係你嘅果報嚟噶啦。你嘥咗咁多時間，呃埋騙埋，呢啲係你嘅果報，而你嘅果報咧就會造成你嘅業障啦。如影隨形，日日都喺你身邊嘅，而且咧話冇就冇啦。點解話冇就冇咧？呢個唔係話你喺人間嘅時候損失咗喎，喺人間嘅時候俾人呃翻喎。就算你而家一路係你嘅，算係你嘅，到你走嘅時候係咪乜都冇啊？連你個名都冇埋啦，註銷咗啦。要去揾呢個人啊？對唔住，呢個人已經升天啦。但係佢通常係講升天佢唔會講呢個人已經落咗地獄啦，係咪？所以我哋如果一世人為咗財色名食睡為咗呢啲咁嘅物慾嚟到為咗享受嚟到放棄咗我哋嘅慧命慧命前面有講到啦，就係我哋智慧嘅根源嚟嘅。呢個命係我哋嘅智慧。我哋人咧有生命又有慧命，生命係俾我哋嚟還債，我哋係用個生命嚟到增長我哋嘅慧命。而我哋咧要用我哋靈魂嚟到控制我哋呢個身體，先至可以培養出我哋嘅慧命。如果我哋一路任得我哋呢個軀殼，任得佢，哎呀，佢中意點做就點做啦，唔控制佢，就等於好似俾個細路仔咁俾佢四圍走，呢度踢下，嗰度揼下，搞到亂七八糟啦。所以我哋嘅人生要分得清楚，唔係眷戀我哋個身體而係要珍惜我哋嘅慧命。要明白所有嘅嘢，到你走嘅時候咧，萬般帶不走，只有業隨身。就算我而家俾你幾多名利，我而家做到大總統我而家做到咩
大嘅科學家、出名嘅發明家，到你要走嘅時候，煙消雲散啦，係咪？所以點解《金剛經》講啊？哦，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啊，如露亦如電啊，來時急，去時快，留唔住噶。啊，唔好以為哎呀，俾多少少時間我啦，咁冇得傾噶。啊，閻羅王唔會同你話談判噶。啊，閻王要你三更死係咪？啊，不許留人到五更。話走就走啦，仲同你哎呀，好啦，俾多2個鐘頭你啦，咁啊，冇呢件事嘅。所以我哋更加要珍惜我哋嘅生命，珍惜我哋嘅生命，唔係話用嚟享受喎，而係要嚟到增長我哋嘅慧命啊，培養我哋嘅智慧，令到我哋開悟之後可以超出六道。呢度咧，師傅舉個例子啊，其實點解專心念佛，個心發光，鬼神恭敬咧？哦，我哋心裏邊其實有個賊係妄想啊嘛，佢同啲鬼神都係同一類噶啦。啊，所以點解你成日疑神疑鬼啊？當你提起正念嘅時候，呢個妄念就自然走咗啦。就好似六祖壇經講啦，係咪啊？邪來煩惱至，正來煩惱除。當你個心念一起正念嘅時候咧，呢啲妄想就自然走甩咗啦。哦，所以佛法裏頭亦都有講，道高龍虎伏，德重鬼神欽。即係話，當你一個人好有道行呢個人咧，即係話行正道嘅，連啲龍虎你都可以伏虎嘅。就有個叫做廣任老和尚，以前喺大陸，好似同大家有提過呢個故事嗬。佢以前就係啦，以前一個人上深山，去深山13年，離開人世咁嘅差唔多，喺山洞裏頭，一日打坐，一起身醒咗要出去餓啦，想食嘢，門口有隻老虎大家聽過咩叫虎視眈眈？老虎見到人大家平時都諗哎呀，老虎會食人噶喎。其實我哋將老虎想差咗啦，我哋人先至會食人啊！人食人咧係不見血噶。大家諗下，我哋勾心鬥角，而家呢個末法時期鬥爭堅固，人食人係不見血嘅。反為動物咧，仲有啲靈性喎。於是呢個廣任老和尚就正念一起，開始同呢隻老虎講啦，同佢講法啦，同個老虎開示啦，講講下，隻老虎乖乖咁就走開咗。之後咧，仲帶埋嘅老虎一家咧喺佢門口同佢守衛啊。所以如果我哋正氣咧，其實啲動物會感覺到嘅。佢知道你喺屋企，如果你養狗，你都知道啦。啲動物知道你如果唔係害佢咧，會行埋嚟你嗰度。如果你見過呢度，可能美國冇啦。喺亞洲地方，大家如果見過有啲即係講得唔好聽，食狗肉嘅、殺狗嘅人咧，啲狗會避開佢嘅。你自己可以驗證啊。所以鬼神恭敬就係咁啦，道高龍虎伏德重鬼神欽。鬼神好欽佩佢哋唔係話我哋敬而遠之，而係啲鬼神會避開你，因為佢知道唔可以害你，有護法神同你喺度守住嘅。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講一句《百喻經》裏頭嘅故事呢個係講一個能夠令到一個人馬上長大嘅靈藥。
咁呢度咧就講一個國王有個女，咁我哋而家睇下呢一段。呢個國王有個女，咁佢就叫個醫生嚟啦。係醫生啊，你同我俾啲藥佢啊，令呢個公主佢食完之後可以即刻變大啦咁。誒，呢個醫生又好識喎，就同佢講啦，咁啦，我俾佢咧一種好嘅藥，能夠令到佢咧即刻長大嘅。但係而家我喺度咁急，係咪啊？時間咁短促，我冇呢種藥，我要去外面啊，可能要上山好遠嘅地方去揾啊。我去揾藥嘅期間咧，國王你就唔好嚟睇佢住，等我俾佢將啲藥食咗咧，然之後我再帶嚟見國王啦咁。你睇呢個國王，哇，好開心啊！大家知道每個人都想以前啊，特別係啲皇帝想得到咩藥啊？長生不老藥啊！秦始皇開始就叫人四圍去揾長生藥啊！有冇呢啲藥咧？大家睇下而家啲咁高科技有冇辦法揾到呢種藥啊？但係呢個醫生就同佢講，我可以揾到呢種藥咁啊，但係咧我要一段時間，因為我要出去揾呢種藥啊嘛，就叫個國王唔好去睇，唔好睇個公主啦，等公主食完啲藥先至帶嚟俾個國王睇咁。咁個醫生就四圍去揾藥啦，揾藥經過咗12年啦喎，個醫生就翻嚟啦，就好似話，我帶住啲藥嚟啦，俾個公主咧食咗啦，然後就帶嚟見個國王啦。國王一睇，哇，好開心啊！自己喺度自言自語，喃喃自語話：哇，呢個醫生真係好啊！佢俾啲藥俾我個女一食，就即刻會變大咯。所以喺國王開心嘅時間，就命令啲大臣咧打賞俾呢個醫生，俾佢好多嘅財寶。但係我哋每個人其實都好清楚，係咪？其實呢個國王係無知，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寓言啊，唔好以為真係我哋喺世界上有咁嘅人，只不過好多寓言故事係要描述出嚟或者顯現出嚟俾我睇，裏邊後邊嘅最後係顯示俾我哋知咩嘢嘅真況。所以呢個國王係無知，唔知道，哎呀，佢個女出生已經十幾年，而係只係睇到佢個女變大咗，就以為係呢啲藥嘅功效。所以我哋平時係咪啊？我哋先睇佛陀裏頭點講。呢個世界好多人就係咁啦，睇見啲好嘅知識咧，就話啦，哎呀，我想追求佛道我願意咧見呢個師傅，希望呢個師傅馬上俾我正確嘅道理啦咁。於是呢個師傅就話俾佢知啦，你咁啦，我話俾你知點樣做嘅，你靜坐修行然之後咧你就觀想12種緣起，慢慢累積德行，然之後到達阿羅漢果噶啦。於是佢就好開心啦，雀躍歡喜，即係好似啲雀仔跳啊！大家如果睇啲雀仔跳下跳下，好開心咁啊！咁同個師傅講啦，哎呀，我師傅話我真係高興啦，你能夠教我一早日學到佛道嘅最妙嘅方法。而我哋每一個人往往忽略咗一件事情，事事咧倒果為因。大家諗下係咪？如果我將件事情調翻轉頭諗，哎呀，將個邏輯反轉佢咧，就成為一個倒果為因啦。明明呢件事情引起另外一個事情，你就調翻轉諗，哎呀，係另外嗰件事情引起呢件事情。特別係同人嗌交嘅時候，特別係同人哋辯論嘅時候咧，冇晒邏輯嘅，自己都唔知嘅喎。因為點解啊？大家有冇聽過啊？飲醉酒嘅人會唔會話佢醉啊？就係咁啦，人嘅道理啊，人當佢
執着咗之後咧，就會倒果為因啦。每一樣事情，因為佢擺咗佢入去啦嘛，所以佢已經冇辦法去分析，唔明白事情嘅真相係點樣，佢唔願意去聽呢個真相，而係用佢自己嘅心態去諗。所以當人話俾佢，哎呀，呢個師傅話俾佢知十二因緣啦咁，其實唔知道係佢自己靜坐而引起佢嘅得到阿羅漢果，佢仲以為哎呀呢個師傅教佢十二因緣，令到佢得阿羅漢果啊！我哋要明明白白睇清楚呢啲嘢啊！咁講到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一首偈語，就係呢首偈語邊度嚟咧？係南宋時代一個叫做高峰玄妙禪師啊，距離而家咧大概1000年咯，係咪啊？差唔多啦，800幾年啦嚇。咁佢呢個就係咁嘅。我哋如果平時有觀察咧，可以諗到好多嘢㗎。佢就話啦：手執青秧插滿田。大家唔知道有冇人種過田啊？而家呢個世代，我諗已經冇幾多個人會去睇種田啊，唔會去睇下湖光山色啦。一日喺呢個石屎森林裏邊啊，一唔係咧就混喺呢個電腦房啦。手執青秧插滿田，即係話佢拎住嗰啲秧啊，大家知道種田啊，執住啲秧一把咁樣，然之後一根一根咁樣插落個田度嚇，咁佢就插滿咗啦。種好之後，揼低個頭，你插秧嘅時候揼低個頭睇下，低頭便見水中天。你睇下，佢就係睇到個水咧反映咗個天出嚟。哦，呢個係一個境界嘅問題啦。跟住佢就講啦，六根清淨方為道。哦，原來要六根清淨咧，先至睇得到嘅呢啲嘢，先至係真正嘅道理。後邊嗰句最重要，後邊嗰句嚇，教我哋點樣做人，點樣去處世，點樣喺呢個世間咧可以做到圓融。就前面講嘅，點樣去到忍辱，退步原來是向前。即係話，雖然我褪後啫，其實原來係行緊前嘅喎。點解咁解釋咧？如果我哋未種過田，未插過秧咧，可能就唔明白其中嘅動作。哦，大家知道插秧嘅時候咧，我哋做咩都係以為向前，係咪啊？其實插秧咧係自己褪後嘅。大家有冇諗下啊？如果你向前嘅時候咧，會棘到啦。所以其實你係褪後嘅。啊，褪後唔好影響到啲秧，唔好影響到啲苗嘅。所以佢先至話退步原來是向前。咁呢個係一個動作，但係個形容個境界就係話俾我哋知，如果我哋喺人世間處理事情嘅時候，每一樣嘢褪後一步，每一樣嘢啊往後諗一諗，沉澱一下，然之後先至再去睇下下一步點做，你就發覺退步原來是向前。因為你咁樣種出嚟啲秧先至會慢慢長大，因為佢種嘅時候咧係非常謹慎嘅，冇影響到佢嘅。咁今日咧呢個時間亦都差唔多啦，我哋先一齊念祈求詞，念呢個結尾詞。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如果今晚喺白話佛法誦讀同分享過程中有不如理不如法嘅地方，或錯字、漏字等情況，
請諸佛菩薩同龍天護法慈悲原諒。感恩南無釋迦牟尼佛。感恩南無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廣大靈感觀世音菩薩摩訶薩。